以前發夢都唔敢諗嘅事，而家竟然成為現實啊！坦洲嘅價錢可以買到香洲區前山嘅樓盤，單價低至14000每平方嘅，仲係精裝現樓，即刻上去睇片。歡迎參觀3房單位，門口入嚟上排嘅玄關鞋櫃都係整好俾你嘅。過嚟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。嗱，呢個廚房嘅空間咧非常之足夠㗎，成個戶型咧就89平方嘅3房2廳2衛嘅設計。呢度咧係餐客廳一體㗎，睇到嘅前屋裝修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㗎，包括我哋嘅風管機啦。咁我哋嘅露台咧就南向可以望到城市景觀㗎，裏面咧就係我哋嘅大前門商業街啦。基本上餐飲娛樂啊呢啲嘢係全部有齊晒嘅。休息區咧整咗3個房間嘅，咁啊我哋呢個係標準嘅公用衞生間，都係明窗設計㗎。每個房間嘅採光通風都唔差嘅，仲配你一個格力嘅掛式空調啊。最後咧主人房都係帶埋我哋嘅套廁嘅。嗱，呢個格局咧2.7咧擺個1.8米大床都係冇咩問題嘅。目前單價14000就可以入住㗎啦。有興趣嘅朋友評論區留言。